喺北角有個醫生，我睇醫生3分鐘，一句説話我都冇講，一句説話。佢把完脈之後，佢又好似個即係我哋去驗身啊嗰個報告咁啊，李生你嘅三酸甘油脂就高咗咩啊？佢把到三酸甘油脂，係啊，我咧就咁樣嘅嗱，因為我手啲即係觸覺要好敏鋭噶嘛，咁所以咧你知啊，我毛巾都唔會漏噶，咁啊隨隨便便啊把200幾種病啦，即係咁樣噶喎，呢個高手到咁樣噶喎。歡迎收睇御赤刀醫頻道，御前向上啊嘛，赤腳向下啊嘛，帶刀往前學新嘢啊嘛。醫生有人生唔同嘅定位，今日真係同大家講下醫生，特別係中醫呢個呢係好多人專登去抹黑，但係背後其實非常之勁抽嘅一樣嘢嚟㗎。嗱，曾經呢有啲內地嘅網紅啊，內地好多人就訪問我啦，佢話：喂，最近呢我哋留意啦，西方專登抹黑我哋啊，改變我哋嘅文化，好多嘢呢就滲入咗啲錯嘅嘢。舉個例係咩呢？生日應唔應該吹蠟燭啊？究竟我哋結婚應該着白色定紅色啊？咁嗱，佢哋嘅背後意思係咩呢？就係有人專登去毀我哋中華嘅文化，真正影響中國人最重要嗰樣嘢，其中一樣啊，就係對於中醫嘅抹黑，中醫嘅抹黑。所以而家包括喺內地度啦，即係所謂西醫中醫合流啊，嘥氣啦，其實係犧牲緊中醫，佢唔明咩叫真正嘅中醫。嗱，我今日咧亦都唔係講好多，我只講一件。我由我當年喺亞視啊、無線，我做記者嘅期間，發現咗中醫其實一啲秘密俾大家知係乜嘢。話說大家即係知有間醫院叫瑪麗醫院啦，我仍然採訪期間咧，院長係女人嚟嘅，咁佢有位先生結咗婚嘅，咁啊 cancer， 咁最後咧喺西醫嘅體系之下係醫唔好，咁係人都知，即係我大膽講係人都知嘅，佢係經中醫醫好咗，所以。你喺眾多嘅公立醫院裏邊咧，最特別嘅係瑪麗醫院，咩意思呢？就係有一班病人係會容許佢收集氣功嘅。唔知你明唔明意思咧？即係話我原本西醫嚟㗎嘛，你練啲咩中醫啲不可教啲 call 撈嘢咩咁？咁唔係，因為呢位先生咧就用中醫嘅方式醫好咗，所以當時係有一個組啊，就叫做國林新氣功。咁有班人經常收集㗎，裏邊本身咧已經好有智慧嘅，即係其中一個係咩呢？佢嘅呼吸法教班人喺度行嚟行去咁啦，叫吸吸呼。嗱，咁仲要係叫風呼吸法，要大聲到要聽到嘅吸吸呼。嗱，即係口鼻呢個，即係容後再講解釋係咩呢？背後就話我哋要喺呼吸裏面增加自己嘅肺活量，咁呢個係其中一種。咁另外要通過擺手啊、搖頭啊咁樣。咁而結果咧，證實啲病人真係會有效嘅喎，呢室氣功就咁得意嘅喎。嗱，裏邊仲有好多招，我只係講正話嗰個其中一個叫吸吸呼風呼吸法，係最典型，即係呢一派氣功會用嘅啦。但係裏邊咧就有啲病人就開始就問啲醫生，醫生，其實我哋都有用呢啲中成藥，其實有冇機會借助你哋嘅專業幫我哋去揾下究竟 work 唔 work 嘅咧咁？咁嗱，當然啦，因為我知係咩人，咁所以我亦都唔方便去講咩人。咁但係都係我識得嘅醫生，有名望嘅醫生。咁真係原來做咗呢個測試，有一啲中成藥。咁我今日開埋名話俾你知，因為呢個名而家可能已經唔係呢個名，就係嗱，記住啊，超過20年㗎啦，百草堂雲芝。咁但係後尾我又再查啦，原來內地叫百草堂，嚟到香港咧就有另一個名嘅。咁去到即係幾廿年後係咩？咁我唔知啦。好啦，裏邊結論非常簡單，即係話當大家以為西醫係一切嘅依據嘅時候，咁我話俾大家知啦，包括咗西醫院院長嘅先生都係要靠中醫嘅。咁而亦都因為呢個即係形勢之下，有人真係去驗過一啲中成藥，而係證實有效嘅。所以記住啦，唔好人哋話抹黑。人哋話唔科學，你就唔科學，其實背後有非常之多嘅學問喺度。咁我再講一啲我自己親身經歷啦。喺北角有個醫生，我睇醫生3分鐘，一句説話我都冇講，一句説話。佢把完脈之後，佢又好似個即係我哋去驗身啊嗰個報告咁啊，李生你嘅三酸甘油脂就高咗咩啊？佢把到三酸甘油脂，係啊。
我咧就咁樣嘅嗱，即係我手啲即係觸覺要好敏鋭噶嘛，咁所以咧你知啊，我毛巾都唔會扭噶，咁啊隨隨便便啊把200幾種病啦，即係咁樣噶喎，呢個高手到咁樣噶喎。記住唔係淨係我，因為我介紹咗好多朋友，咁有啲係已經係去到 cancer 嘅級別，係救得翻。所以點解我會話有啲人佢根本咩都唔使講，佢成個好似係一個檢測儀咁咧？咁我再舉一個例子，令我非常之震驚。佢話：咦，李生，你呢排血比較酸喎。咁我就話：咦，咁點解我啲血比較酸啊？哦，因為你胃酸多啊嘛。咦，咁李生，我點解胃酸多咧？嗱，你留意下，李生，你講嘢特別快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嗱，你講嘢快咧，即係代表你嘅性格急躁啊。咁你食嘢就會快啦。咁你食嘢快咧，咁會點咧？食嘢快咁，你胃酸咪要即係排多啲酸落咯。咁因為排多啲酸咁，所以你個血咪酸咯。咁所以你又科唔科學？其實科學喎，即係你嘛，即係我哋唔識咁解啫嘛。好啦，咁由呢一個人，我再識一個係咩咧？喺深圳嘅。咁呢個人姓陳，呢個醫師咧又係勁到無論。我睇佢期間，我係目擊啦，叫做目擊3姊妹醫好紅斑狼瘡。我當時咧就同佢哋一齊坐去睇醫生啦。咁我話：喂，你哋睇咩啊？咁俾個西醫報告我瑪麗醫院嘅。咁我仲唔識個字，我仲查字典。哦，原來紅斑狼瘡咁，幾個月之後醫好咗。另外香港有個影視界有個女嘅嘅 cancer 咁樣，係我目擊住喺1年裏邊醫好咗，而且即係原本係女性嘅 cancer 喎，生翻 BB 喎。跟住呢個醫生同我講：喂，醫生李生，你識唔識一啲愛滋病人？我唔識啊。介紹下啊嘛，我諗住咧就揾21個，我免費贈醫師藥。咁如果我成功咧，我就向國家爭取開一間即係愛滋病醫院咁樣。咁我就曾經幫佢揾過啲愛滋病組織啦，咁最後唔成功嘅，亦都因為新冠咁啊停咗。好啦，隔咗一段時期，佢話：喂，李生，我揾多個啦，我醫好咗一個啊。咁我話好啊，咁我哋繼續努力啊。咁跟住過完新冠，我再揾佢啦。哦，唔好意思啦，個電話已經唔通啦。原來呢位老先生已經走咗。咁個少少秘密係咩？呢位先生一路數上去係乾隆御醫嘅後人嚟嘅。其中一個小節係咩呢？有一段日子裏邊，我原本識佢嘅時候，啲頭髮白㗎佢突然間會阿醫師，啲頭髮黑咗嘅。係啊，我自己研究啊。揾啲雞蛋，唔知咩炒啲蜜糖嗰啲咩嘢。嗱，當時我冇嘗試去抄條方，如果我哋分咗我啲頭髮都可以變黑添，係咪好神奇啊？所以如果你話俾我知，我完全要依照西方嘅方式，即係每一個人要俾同樣嘅藥要用有問題就割咗佢咁啊，咁我哋唔會有我正話所講嘅北角我遇到個神醫，神到個地步，根本我都唔知係咪叫科學。但係而家即係內地所推行嘅所謂中醫咧，係夾雜咗非常非常之多西醫嘅嗰啲做法嘅。我舉多個例子，等大家即係概念深啲啦。我哋而家簡體字同繁體字嘅醫醫院嘅醫字咧，其實好有啟示嘅。簡體字嘅醫係咁寫㗎嘛，係咪？裏邊咧嗰嚿嘢剩翻落嚟就係個齒個齒就即係刀，即係用外科手術刀去割咗佢，咁啊叫醫生啦。但係實際上醫生嘅醫字上邊咧，如果我係繁體字咧，即係仲有呢嚿，呢嚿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我哋要用隻手去按摩㗎嘛。按摩原來係醫嘅一部分嚟㗎嘛。底呢嚿係咩啊？個有字，你加多3點水你就知係酒字，意思就係要飲落肚㗎嘛。即係醫唔係淨係割咗佢㗎，有手法㗎嘛，要飲落去㗎嘛。咁所以好多人唔明一個道理啦，就係我而家研究呢個冬蟲夏草嘅成分，咁我培植咗一樣嘅，咁咪有效果咧？對唔住，你自己人工培植嘅冬蟲夏草，你唔係喺土裏邊咁樣醖釀出嚟咧，係冇效果㗎，冇。等於啲小麥。浮小麥即係俾啲水啊，佢自己浮上嚟。我哋做咩啊？將我哋嗰啲病可以浮噶嘛。等於石膏，你揾個元素冇用喎，佢啲石膏係幫你啲病下沉噶喎。咁呢啲咩道理嚟㗎？咁我哋中國人嘅智慧咧。咁但係而家即係自從唔知幾時開始嘅，當大家開始唔信中醫，咁我哋就其實喪失咗一個最重要嘅文化即係寶藏咯。咁因為我由當年。我慕名拜訪好多醫生，即係我舉一個醫啦，即係嗰啲非主流啊，記住啦，嗱呢個心臟啊，教大家。如果你係左腳腳趾公，OK 有3條直線黑色嘅，3條黑色嘅，代表咩？你3條血管都塞咗。如果你做完咗通波仔手術，1個星期之後咧就會好翻㗎啦。咁我邊度學翻嚟嘅咧？
係喺日本伊勢丹駐店百貨公司嘅腳底按摩師，佢親身話我知嘅，香港人嚟嘅，係喺香港請個伊勢丹駐店，佢直情係去到廣州嘅醫院，花1年2年嘅時間去做呢個研究發現嘅。咁我呢啲人呢，就去到任何名醫身上，我就話：喂，阿醫師教我2招啊咁，有時就1招啊咁樣學翻嚟。咁呢個就係其中1招，所以記住啦，腳趾公左邊3條直線，即係話3條血管塞咗，唔好輕率視之，嗱嗱聲去通波仔啦，好嘛？下次再分享。